索神秘角度，认识多元知识。伊斯兰大百科主持 Jackie Lee。In Hong Kong, the most difficult thing is language problem. It is not easy to make local friend, and also it is very difficult to integrate it in local society. 提到南亞裔人士，你最先會諗到啲咩呢？即其實都睇啲新聞咧，都會話可能有啲好負面嘅新聞，係講一啲關於少數族裔，可能有啲唔好嘅新聞，可能係搶嘢啊，又或者係一啲搶劫案。因为祖父辈是雇佣兵，在香港出世的 Norman 年少的时候在尼泊尔生活，结婚之后就再回来香港，在地盘做嘢，靠一双手养大三个仔女。回来香港18年， Norman 和太太除了经常做义工，还成立了一个尼泊尔人的自助组织。守望相助之余，更重要的是 We try to teach them how we can be a good citizen. I must share or contribute something what I have to the society. 有社企就安排学员为在香港生活的少数族裔拍摄短片来发声。其实是更加喜欢他们的，即是接触了他们多一点之后，其实你会更加想跟他们沟通多一点，想知道他们在生活上面他们需要什么东西，他们想在香港里面他们想扮演个什么的角色，都想引起多些香港人对他们的关注，不要被一些负面的新闻去影响到对他们的形象。好，今个星期五晚上的伊斯兰大百科之香港少数民族巡礼，有我和 Lano 继续帮大家主持的。原本呢就我们都想着出外景的，但是真的打风了 Lano。好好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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stay 過一段時間咯。係，咁呢個議題咧，即係我將我自己代入翻今日我哋講個議題咧，其實都好令我自己會有反思嘅，就係少數民族咧如何融入呢個香港嘅社會啊。啊哈。咁我因為我曾經都喺外國生活過啊嘛。嗯哼。我13歲嗰陣時候，我哋已經去咗加拿大讀書啦。啊哈。咁亦都喺16、17歲，我成為佢哋嘅公民啦。嗯哼。即係加入即係攞咗佢哋嘅價值啦嚇。咁其實就係、加拿大一個國家咧，就係講標榜一個 multiculturalism 嘅國家，即係多文化、多種族文化嘅國家。咁變咗咧，會有好多唔同嘅種族咧，都會喺加拿大去希望可以係建立佢哋自己嘅家庭。建立佢哋自己嘅家庭之餘咧，亦都咧就係點樣去建設呢個國家？佢呢個 multicultural 嗰個selling point 咧，係發生過一個非常之得意嘅笑話嘅，就係咧有個日本女仔咧就上網 share， 因為咧佢好難申請到，終於可以去加拿大留學，咁佢就 prefer 自己去到之後咧就可以接觸下啲西方文化啊、西方飲食啊，同埋同多啲叫做歐洲人接觸啊，咁然之後可以講好啲英文啦。跟住佢話點知佢去到加拿大之後咧，圍住佢嘅全部都係 Asian， 咁食到嘅嘢全部都係 Asian food， 咁要去睇佢去邊 part 啦。咁如果佢喺西岸咧，咁西岸的而且確就好多嘅亞洲人。咁而家啲歐洲人咧，或者白種人咧，已經係一個 visible 嘅 minority， 即係見得到嘅少數民族係已經係 OK。即係咪調翻轉講咧？其實亞洲人係一個 visible minority 咯，因為已經係通街都係亞洲人啊。但係相比啲白人咧，當然仲係會少啲啦。咁但係個問題已經係好顯著嘅一啲嘅少數族嘅 visible minority。visible minority 即係香港嘅南亞裔咯。Yeah, visible minority， 我覺得 visible minority 而家係香港嘅大陸人，就係 visible minority 係啊。咁但係咧，嗱，我呢度講少少加拿大嘅多
原文化政策啦。嗱，佢同美國嘅文化又唔同嘅喎。係點？美國亦都係一個移民文化嘅國家嚟啦。係啊。咁但係咧喺加拿大裏邊咧，頭先你嗰個日本人嗰個女仔講嗰樣嘢話啊，去到邊度都見到亞洲人啊，去到邊度食到亞洲人嘅嘢。其實加拿大佢哋歡迎咧。每一個新的移民嚟到加拿大都保留他哋的語言、文化啦、習慣啦，同埋宗教嘅。咦，唔會好像以前美國嗰啲三 K 黨嗰啲嘢咁？美國就有啲唔同嘅。美國咧就係佢標榜美國係一個大熔爐啊，一個民族大熔爐，一個 mosaic。你知咩叫 mosaic 啊？即係所有嘢都會變做同一樣嘢。唔係，你有冇去過、教堂啊？有。教堂裏邊咪有啲玻璃牆做嗰啲嘅壁畫嘅，嗰只叫 mosaic， 即係話咧，你可以保持你嘅顏色，但你一定要幫大家一齊咧發揮你嘅功用咧，砌出一張圖畫出嚟。OK， 咁即係換句話講咧，其實你就要 integrate， 你可以保留你自己嘅嘢，但你一定要 integrate， 同埋你其他嘅種族一齊咧為呢個國家盡力。其實都合理嘅，啱 make sense， 非常合理，非常合理嘅。而喺加拿大咧。佢就冇話逼到你話一定要哇，全部要洗心革面啊！啲亞洲人要全部講英文，唔準講中文，唔準寫中文字，你都保留曬啲嘢。但你亦都可以咧有你自己嘅 community。所以喺譬如攞翻我嘅寄居嘅城市啦，温哥華咁嚟計啊，你喺温哥華裏邊，你有好多唔同嘅少數民族嘅地點嘅，譬如有印度人嘅地點啦，有當然啦，而家 Richmond 已經係成個嘅 Chinatown 啦，成個 Richmond 已經係咁 Richmond 嘅甚至無咧，去到啲 shopping mall 啊，或者係啲細嘅小型嘅 mall 啊，全部係中文字嘅一啲嘅標語啦，商號嘅名啦。咁但係呢啲喺美國係唔撚用佢嘅，美國就一定要有英文嘅咁樣嘅情況，咁變咗亦都有 Korean Town 啊，有 Japanese Village 啊 ，whatever， 咁你變咗你係每個人都有自己嘅特色，但係希望咧大家可以保持一個包容啦，同埋一個共融嘅世界，所以美國同加拿大嘅多元文化政策係有唔同嘅。咦，咁其實個加拿大嗰個玩法都幾理想化嘅喎，係因為佢好撚左膠啊嘛，左膠就係自然就係要。我之前我就係見過一單。大愛包容啊嘛。喺加拿大嘅新聞就係咁樣嘅，就話咧有一個女人喺。個 Chinatown 嗰度買嘢，咁然之後咧，但係嗰個中國移民個店員咧係唔識，完全講唔到英文嘅。跟住咧，仲怪責翻嗰個女人做乜唔就佢講中文。跟住個女人就嬲啦，佢話呢度係加拿大，你嚟到呢度咧，你冇問嚟呢度冇問題，但係至起碼你應該識英文咁。咁依個再 further 俾啲花生你炒下添啦。咁啊，曾經咧喺一兩年前咧，當我帶我小女過去加拿大讀書嘅時候，聽嗰單嘅新聞亦都係非常之有趣。就喺温哥華嘅。列治文，咁你都知道列治文咧就係一個比較新嘅城市啦。咁有好多嘅中國人咧，特別係大陸嘅人咧，都湧咗去列治文度居住。個原因係列治文咧有好多嘅新嘅樓盤係推出咗，又係炒樓。炒樓啊，咁啊都唔係炒嘅，你湧多啲人落去啲地價或者係樓價就自然飆升啦。咁而喺列治文裏邊發生咗啲咩事咧？就係有一個嘅 complex。咁啊成個 complex 咧就係一個 apartment 嘅 complex 嚟嘅。咁亦都咧係佔大部分嘅人咧，都係亞洲人。而喺亞洲人裏邊咧，佔最多嘅族群咧，當然係中國嚟嘅大陸人。咁好啦，咁你有咁多嘅 tenant 或者係 resident 嘅時候，會做一樣嘢，就一定要有一個業主立案法團。咁佢就叫 strata。好啦 ，OK， 咁啊有條要開 strata meeting 啦。strata meeting 咧就係所有嘅業主咧就去研究啊，坐低啊，希望咧個樓盤裏邊，譬如有啲咩嘅裝修啊，或者需唔需要通渠啊，大廈落牆使唔使要油油啊？咁而呢個 strata meeting 咧，竟然咧因為講普通話嘅人數多，就成個講普通話啦，英文嘅人數少，就係決定咗拍板個主席就係我哋要用普通話去溝談。咁但係當然啦，即係你嗰個嘅其他嘅租客或者其他業主係基本上係唔識噶嘛，咁就冇揾辦法開會啦。咁就要投訴啦！哇，好有問題喎！呢個做法，呢個做法當然好有問題啦。嗱，其實亦都帶出一個 point 啦。如果新嚟嘅人係唔尊重當地嘅文化咧，就會令到人哋有一個排斥嘅現象啦。
佢哋咧其實唔係你問我咧，其實我覺得 Chinatown 呢個 concept 咧係有問題嘅。係嗰陣時直接即係點講咧？嗱，好老實咁講，如果你話你係有一個地方保有你個 culture 嘅話咧，我覺得係可以 respect 你嘅，呢樣冇問題嘅。但係好似你咁講，佢哋去到一個地方之後，佢哋係完全唔會 respect 人哋原本嘅嘢，即係我冇叫你就人哋原本嗰啲嘢，但係至起碼基本嘅 respect， 即係。香港人有句説話叫妹仔大過主人，佢哋 exactly 就做緊呢樣嘢。如果我係加拿大嘅總理Pierre Trudeau 個仔 Justin Trudeau 咧，佢 official answer 會答你就係、是：我哋好歡迎咧外嚟嘅移民嚟到㗎，因為如果你唔嚟到咧，我就唔知道炒面係點樣。但係咧，就係炒飯係咪已經唔係一個攤嚟㗎咯？講真嗰句 Chinatown 咧，依家個形式咧，佢已經似係一種軟性殖民啦。我講俾你聽 ，Lando， 你嘅概念已經係過咗時啦。其實香港或者以前廣東人移民過的歐洲啊，或者係美國的城市裏邊嘅 Chinatown 咧，嗰啲係叫 Chinatown。但係而家嘅中國移民過咗過去嗰啲嘅歐美國家裏邊咧，其實咧佢哋係唔會融入去當地嘅 Chinatown 裏邊嘅，因為當地嘅係老華僑啲金山阿伯啊嗰啲啊。咁佢哋其實講嘅語言啊、生活習慣啊同埋文化上面咧，其實已經咧唔係同呢啲新嘅中國嚟嘅移民咧。是一樣啊！咁而依啲嘅金山阿伯咧，佢哋啲下一代咧，已經完全咧係融入咗當地嘅當地啊，或者當地嘅社區，已經係變曬一啲嘅第二個 generation， 第三個 generation 係完全以流利嘅英文去交談，中意當地嘅文化，同埋中意當地嘅譬如體育啊、飲食啊，亦都係好融洽地咧投入咗當地嘅工作市場啊，唔需要再局限喺個 Chinatown 裏邊做 laundry 啊，同埋 chop suey 啊嗰啲嘅嘢。咁依個係唔同咗，而但係咧。新嚟到的大陸人在這些歐美國家裏面，他是重新要再聚在一起，再有一個新的以普通話語言做主流溝通語言的那個班頂，沒錯。好了，那就講了一點在外國，就是我的見聞關於少數民族怎樣去融入這個社會，其實都是那幾樣東西。如果在我的立場去看，如果要融入一個當地的社會，最重要的一件事就是一定要懂當地的語言。投入當地的公益事業啦，開始一起去建設呢個社會啦，即係唔好去到人哋嘅地方裏邊咧，就係攞著數啦嚇。即係當然會見到好多嘅情況，就係好多嘅新嘅移民去到當地裏邊就有 bills 裏邊嘅 welfare system 啊嚇，咁會令到當地嘅人咧就對你好大嘅反感啊。即係正如而家嘅香港人點解對新來港嘅大陸人係咁大嘅反感之餘咧，就係第一佢哋唔做嘢啦，俾人大部分嘅感覺就係，同埋亦都有啲數據睇得到咧，大部分嘅新來港人士佢哋嘅 age 咧，我哋可以 check 翻咧，又加翻落去啦 ，Lando 幫我。check 翻啦，好啊嚇！佢哋嘅 age 同以前喺80年代嘅新移民比較，個人個年齡係高咗，而投入落去真真正正做經濟嘅動力嘅 percentage 係唔到一半。咁好啦，咁如果你調翻翻轉啦，你喺美國或者喺加拿大啦，你如果見任何一個種族嘅人嚟到，淨係喺你嘅 welfare system 度去 bill 去睇醫生，攞牛奶金嚇，攞 allowance 嚇，去 food bank 嗰邊攞嘢，咁你係當地人，你會點諗？其實有啦，之前上兩個禮拜先至有一單話，啲美國人話教會嗰啲救濟食品咧，嗰啲華人不停咁去排完之後攞翻去賣，或者賣唔出嘅就攞去掉咗佢啊嘛。冇錯啦，係啊。不過咧，我自己覺得咧，喺香港裏邊嘅南亞裔嘅人咧，係都幾希望係投入個本土個。佢哋嗰個 attitude 係非常之希望投入呢個社會嘅。你會見到咧，佢哋送到過嚟嗰啲小朋友咧，佢哋會希望啲小朋友。有學廣東話 ，rather 定學佢哋嘅 mother language。我知道你喺大學裏邊咧，你嘅做個研究啦，即係瞭解下佢哋嘅生活啊，佢哋嘅社會啊、文化各方面嘅，可以同觀眾分享一下喺依方面嘅心得。咁其實咧，南亞裔咧，佢哋咧嚟到香港咧，最主要咧，即係首先佢要融入呢個社會咧，唔講嗰啲社會公益其他嘢先，語言係最 basic 嘅嘢嚟嘅。但係呢一個咧。就已經係一個最大嘅一棟牆嚟。點解咧？因為咧，如果你唔係一個亞洲人嘅話咧，你要學習廣東話咧，基本上個難度係極高嘅。因為廣東話亦都係聯合國標榜嘅六大語言之一啦。咁但係廣東話亦都係唔知邊一個機構啊？美國。咩在外協會係啊？佢睇完之後，佢話：如果你即係佢唔係話 exactly 話所有人啦，佢話如果你以英文作為母語嘅話咧，你要學廣東話咧，基本上係最難嗰幾種嚟㗎啦。嗯，係啊。咁所以咧，要外地人咧去學廣東話，其實是一個難處。你覺得
學廣東話最難是什麼地方？我想最難的地方就是個變化太強了、uh-huh. 你就是要譬如在、用英文來設計 example、uh-huh. 用量詞這樣東西、uh-huh. a cup、uh-huh. two cups、uh-huh. three cups、uh-huh. 或者是 two dishes、uh-huh. three dishes、uh-huh. 在廣東話裡面一隻杯、uh-huh. 兩隻碟、uh-huh. 你都以為是用一隻就 OK 啦，但你不會話一隻筆噶嘛，明唔明啊？依一樣嘢係好頭暈噶嘛。咁同埋有另一個問題就係話，佢會記得好多，譬如一個人，點解突然之間又叫一條女咧？一條魚我聽過，點解一條女咧？嗱、uh-huh. ，再加上咧，我哋喺書面語同埋個口語裏邊咧，其實個語系或者文化上面亦都係完全好唔同嘅。係啊，咁我諗佢哋係會好 confused。係啊，你啱啱講咗一個最大嘅 point 就係咧，首先第一樣嘢，對於南亞人嚟講咧，佢學廣東話其實唔係單純咁學緊一個 language，、而係咧佢學緊一種有幾個 grammar 嘅 language。因為你首先諗下啦，嗱最簡單。淨係我哋講書面語同口語，而係兩種完全唔同嘅 grammar。係係，即係你間屋同你的房子。係係啦，你話唔係喎，個 translation 好容易啫，即刻就做到。但係對佢哋嚟講，你佢理解唔到嘅。係，如果你話佢由你的房子開始學起嘅話咧，佢講口語就會非常之怪啦。你就會嗰啲本地人就咁樣，哦，你講緊啲乜嘢？完全唔明你想講乜嘢喎咁樣。於是乎咧，佢哋學口語咧就真係可能係一句一句咁學。但係調翻轉咧，學廣東話你係好難有一個真係好 structure 嘅嘢去教識佢點樣做。咁於是乎咧，好多嗰啲叫做年長，即係中年嗰啲南亞人咧，佢哋分享翻可能都會話俾你知，冇啊！喺度打工嘅時候咧，嗰啲工友咧一句一句，或者我聽嗰啲馬聽嗰啲收音機啊，講波講馬嘅時候咧，就一句一句咁學咯，就係咁樣學翻嚟。不過咧，南亞人咧喺學廣東話裏邊嘅比數，或者佢識用廣東話嚟做日常溝通啊，我諗佢相信一定比歐洲人或者係英國人咧係更加多。多係一定多，一定多。所以喺街咧，你唔好亂咁叫人。死下叉！你以為人哋聽唔明啊？粗口勁過你啊，柒佬！陣間百幾二百人圍住咧，同埋佢哋第二代喺香港咧，因為啲家長係 prefer 佢哋，即係如果係英文中學同中文中學俾佢哋揀，佢哋會即刻衝去中文中學。哦，真係嘅，因為佢哋想啲小朋友學識中文，係呢個好重要對佢哋嚟講，因為你學英文，因為其實佢哋本身佢哋個文化係唔係咁谷小朋友讀書，這個陣間再講，這個好緊要另一個 topic 嚟。咁但係咧，佢哋會想小朋友學識中文先，咁而學廣東話第二個難度係乜嘢嘢咧？有冇睇過廣東話拼音啊？廣東話拼音係難搞嘅，九個音啊嘛。係啊，九個音都算數啦。首先咧，基本上你好難喺呢個世界上面咧揾到另一套嘅拼音系統咧，係可以個響，即係你一個聲母一個韻母噶嘛。個韻母 A I O U 好容易啊，係咪？A A 點發音？I A A 點發音？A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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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點發音？即係廣東話嘅拼音系統咧，佢好犀利嘅，佢可以做到咧每一個字都 exactly 有一個音係啱啱好 fit 佢。但係咧最後尾出到嚟嗰個拼音系統咧，係複雜到基本上係。不是被初學者使用，亦都不是被任何人去，即係呢個唔係一個人類嘅。其實另外一個難題嘅，咁啊 ，Leno 唔知道你同唔同意？因為喺如果你學中文咧，其實你必然咧同中國歷史係楞住一齊嘅。或者同中國一啲嘅民間嘅一啲嘅童話啊各方面嘅嘢，即係個文化上面楞埋一齊。好多嘅成語，譬如破釜沉舟，係嘛？明修棧道，暗度陳倉。咁你要解釋呢啲嘢。俾一個南亞裔嘅人嚟聽，你背後就要明白一啲我哋嘅歷史上面嘅嘢。咁你諗下，即係如果你一篇嘅中文裏邊有咁多呢啲嘅四字詞，俾一個尼泊爾嘅小朋友去睇，你殺死佢！你殺咗佢嗰個，即係你呢一樣嘢係難搞。呢個咧其實咧亦都關係到咧香港咧嗰個中文教育咧，其實個發展係非常之唔完善嘅。係，因為咧香港嘅中文教育咧，嚴格啲嚟講，其實佢只係將西化，即係將中文變成一個西化嘅學科。然之後將佢用我哋講一個好 English mind 嘅 systematic 嘅形式去將佢搬俾你。但實際上咧，一個比較理想嘅學習嘅中文嘅方法咧，實際上係應該。有一個 surrounding， 即係一個氛圍開始先。即係譬如話，今日禮拜幾啊？我哋禮拜幾播呢個節目啊？禮拜五啊嘛。禮拜五晚啊，今日係啦。咁但係問題嚟啦，冇嘢啊嘛，禮拜幾播你都唔知道玩啫嘛。唔係我話俾你知，點解你會用禮拜五咧？係呢、這個星期一去到星期日去到星期六呢個模式咧 ，exactly 係一個
係咪基督教文化？我唔知道咧。總之係嗰啲七日，因為第七日我哋要休息，係啦，所以第七我哋唔做廣播嘅。咁我哋究竟？我哋究竟如果我哋唔係 map 嘢，我哋話依家去翻中文嗰個 mindset， 一個好傳統嘅記曆嘅話係點樣記咧？嗯，佢係點樣記周一去到周日嘅咧？死記咯，唔係啊，即係 I mean 係你知唔知點樣記法？即係我唔記得咗啦。嗱就係咁樣啦，係啊，就係咁樣啦。即係其實如果你講學中文嘅話，你應該24個節氣啊，星期一去到即係佢點樣記個曆法啊？呢樣嗰樣嘢成係由呢啲嘢開始俾一個小朋友接觸。係。咁於是乎咧，幾時去打小人啊？幾時打小人呢樣嗰樣？咁於是乎，你十四係咩嚟啊？你俾一個啱啱初學者用嘅話咧，佢就應該由呢啲咁嘅嘢去嘅。即係 exactly， 我之前我經歷過就係喺澳門嗰度，我上過一個月嘅葡文咁大把 BB 班嚟嘅，真係幼稚園班嘅啫。佢就係好少由開始由國家啊。由數數字開始俾佢數數字啊，同埋一啲佢個國家嗰啲嘢，例如葡國人最中意食咩啊？白卡料、馬介休，就係呢啲嘢啦。開始你就喺佢個氛圍嗰度開始嗰、那個葡文嗰個認識，但係中文啊，你咪用翻西化形式學咯。嗱，我呢個就係個問題。我諗咁樣啦，因為咧我諗我好用個簡單啲嘢，希望各位網友會明白啦。如果喺外國生活咧，佢知道你係外來人士咧。在社區裏面咧，佢希望一啲新嚟嘅移民咧，會上一啲嘅英文班，就叫 English as Second Language， 即係簡稱 ESL。而 English as Second Language 咧，其實喺學校裏面咧，亦都會設立呢啲嘅班咧，去幫一啲嘅新移民入嚟國家裏面嘅小朋友咧，或者年輕人咧，去讀呢啲嘅班。咁而 English as Second Language 咧，就係協助呢啲唔係用英文做母語嘅人士咧去學習英語嘅，因為依套嘢你都知道英國係嘅，英文其實基本上世界上最 powerful 嘅語言啦，即係大家 要同意依一點啦。咁所以喺依方面行先，行先好多。但係係未有一個好有系統地嘅 Cantonese as second language 噶嘛。即係依一樣嘅發展唔好啊嘛。呢個發展係好低嘅。好低嘅。同埋以香港政府咧都係冇。俾心機或者喺教育局裏邊係冇撥好多嘅資源。佢哋係會撥資源嘅，但係咧佢哋因為佢哋係即係點講咧？佢哋好著重有啲outcome出到嚟，即係佢哋好著重個 stat 究竟係咪？哦，佢哋係咪有整體能力水平提升咧？定成有幾多人考 GCE 係有點啊？係啦係啦，咁於是乎咧，以華人 GCE 啊，嗰個叫做。GCE 同 GCSE 兩個試嚟嘅，咁係啦，咁一個就低水平少少，再高水平少少咁，所以佢哋考兩次。咁咧，於是乎咧，以華人的性格，他哋會做啲乜嘢咧？就係、是、哦，政府落分定落嚟，我哋要做靚條數。咁我哋點樣做靚條數呢？就係佢哋考試要識啲乜嘢，我就專谷嗰樣嘢。好啦，咁究竟呢樣嘢係咪真係可以幫到南亞人嘅中文水平呢？大家都明白。但等於前兩日嗰單新聞，華為做咗啲乜嘢嘢咧？華為啲人話佢 cheating， 實際上佢又冇 cheating 嘅。佢做手機 test 嘅時候，部手機一 detect 到有人 test 緊佢咧，佢就專你 test 緊邊部分，佢將所有嘅功率全部泵喺嗰方面，將條數做到極靚。但係根本你正常用嘅時候用唔到咁樣效能。係啊，啲電去得極快。你咩性格？點解會出現啲咁嘅嘢？為咗應付考試出現嘅嘢咯，為咗做靚條數而出現嘅嘢咯。而香港用嚟幫緊南亞人嘅政策，就係、是、用緊呢種形式嘅思維去推進呢一啲所有乜嘢都係睇數據，乜嘢都係睇數據，即係重個量而唔睇個質。而邊個數據靚嘅就可以攞到更多嘅分定。嗱，其實依一樣嘢我哋再衍生幾個 point 可以再講落去嘅。嗱，第一樣嘢就係喺個屋企嘅家庭溝通嘅問題。嗱，咁我哋都好知道啦，亦都有啲嘅南亞人咧，佢好奇怪。譬如我認識嘅喬寶寶先生啦，喬寶曾經接受過我哋嘅南美書店嘅訪問啦。咁阿喬寶寶嗰陣時同我講，佢娶太太咧，佢都係翻去印度娶太太嘅，即係佢哋好習慣嘅，即係就算嚟咗香港，佢哋屋企可能唔係好中意佢哋娶本地女仔啊，咁佢哋都唔知點解係好順從啲爸爸媽媽嘅旨意啊咁樣。佢翻咗印度，佢又請個太太翻過嚟，娶咗解翻過嚟，咁啊聽印度人亦都係隔雞隨雞啊咁樣。咁我好記得佢嘅訪問裏邊講咧，咁。即係其實佢太太嚟到香港，佢都係可能唔識廣東話噶嘛。好啦，嗱，大家要諗一個問題咯。如果有一個南亞裔嘅人嚟到香港裏邊落地生根，而佢決定咗帶埋佢太太同埋啲仔女落嚟，屋企嘅小朋友融入本地嘅學校去接受本地嘅教育，學習中文，其實好大犧牲㗎。講真，咁好啦，第一個明白一個問題啦，會發展到佢點樣咧？就係個仔。女本身佢哋會係以流利嘅廣東話咧，因為佢哋將來要同同學溝通啦，係啊，同埋要投入個社會啦，將來要做嘢啦，而唔好忘記佢屋企嘅媽媽，佢好大嘅可能咧係唔識
或者講得冇咁好喎。係啊，好啦，咁而啲仔女咁細細過嚟，可能佢三歲嚟咗、嗯、入幼稚園，俾佢入上去，基本上佢以後嘅 mother tongue 已經係變咗做廣東話啦。係啊，好啦，嗱呢個 point 有啲咩嘢咁咯？有咩問題？嗱，錯啦，各位，我曾經見過。有一個真實的 case 在加拿大發生，有一個台山的人移民了去加拿大，他務農，他日太多的時間他其實都是日出而作，日入而息，兩個兒子是推上去當地的學校去讀書，當然了兩個年輕人竹星仔由小到大接觸的都是鬼仔和 second generation 的加拿大華人，講的自然會是英文，而很自然他就會覺得我不想用mother tongue 去溝通啊，或者台山話嗰啲講咗都唔識嘅，或者你擁佢去 Chinese school 佢都學完都冇用。到最後會發生咗咩嘅問題咧？就係、是、爸爸媽媽同個仔咧，其實最後係溝通唔到啊！爸爸媽媽係唔識英文，而個仔本身亦都唔識台山話，咁佢只係識流利嘅英語。兩個我係見咗一個好令我心噏嘅 case， 就算佢自己本人同我講，佢都非常之無奈。就是冇辦法跟爸爸媽媽溝通，依、這個咧亦都係一個好痛心的問題。咁依個當然係上世紀八十年代我瞭解過一個嘅 case 啦。咁而家嘅喺加拿大裏邊，有可能依啲嘅 case 會少啦，因為大部分嘅人咧開始英文嘅水平會高咗，或者係融入去嗰陣時係用英文去時代悲劇，時代唔講咗啦。咁但係其實同樣嘅道理，只要你本地嘅協助依啲嘅新嚟港人士嘅 immigrant 喺個語言上邊係冇辦法教到佢點樣去講普通。廣東話或者中文的程度裏面、要提升它的、不要忘記他們的 first language 不是好像美國佬或者是英國人、歐洲人他們可以講到英文，他的英文水平也不高，分分鐘比你和我還低，是不是？那變成他們怎樣去教呢？可能他高，不過呢每一個地方的人呢他講英文呢都會有口音，於是乎咧，佢嘅口音同你嘅口音咧，你可能完全溝通唔到。好啦，阿 Lando， 我又想講講，如果以南亞人咧考中文試啊，嗰度有啲咩嘅事件可以同大家去分享下。嗱，啱啱咧其實呢個咧就關係到成個佢哋喺度讀書嘅問題噶啦。啱啱未提到話咧，南亞人唔係好谷啲小朋友讀書啊。係係係。呢個咧其實咧都係南亞人其中一個喺香港嘅困境嚟。係。就係咧，你會發現到咧，南亞人咧佢主要從事嘅工作咧都係啲以勞力換取金錢的工作為多，不是全部啊，是一定有些南亞人他是有很高的學識水平，而且是在一些學術啊不同的方面的發展得更加好，有的很多這樣的例子、不過今天不是我們討論的範圍、我們討論在個 majority 裡面、大多數南亞人身處的困境就是、因為呢其實呢老老實實可能呢當些香港學生呢看到大陸學生下來讀書，那些讀書覺得很厲害，即是考試機器的時候呢、哇怎麼爭啊，那些學霸他們的字是叫學霸、但其實南亞人咧望翻香港的學生咧係差不多感覺，佢哋係理解不到咧點解會有啲家長係咁要谷啲小朋友報四五個補習班，再加十幾廿個嘅興趣班。然之後咧，你之前有冇聽過單新聞咧？啲家長咧係研究緊究竟有邊隻藥咧，俾小朋友食完之後個專注力讀書會好啲，去谷啲小朋友再讀好啲書。係真係已經去到一個瘋狂嘅地步。咁我掰南亞人嗰隻睇法就係、是你咪隨心咯，你努力過就 OK 噶啦咁樣嗰隻嘅。咁但係出到嚟咧，就講真嗰句，個社會好現實，就係、是、你個家長雖然好病態咁擺咗好多 effort， 於是乎佢個仔出到嚟分數係高啲嘅、而咧大學收嘅亦都係呢啲病態教育之下所出嚟嘅產物。好啦，但我想帶多一點啊，你話去融入個主流個學校嗰度啦，學嗰啲嘅本地嘅學生咁樣去拼搏啊、谷啊各方面嘅嘢啊，但係你亦都錯咗一個問題喎，點解咧？就算他想這樣都不到他入，因為南亞人或者是少數民族裏面其實多數就是派了一些特別的學校裏面，而真真正正的少數民族可以融入得到落去一些主流的Band 1、那些學校也是非常困難的。以 我女兒花木蘭為例，花木蘭她當時是未離開香港之前，她是讀這個聖詩班女校女子中學，而在她的班裏面只得一個是女仔，是南亞人嚟嘅。咁、但係最很有趣嘅咧，就係前隔離冇幾遠有一間叫潮商學校咧，嗰間係指定咗係專收南亞人嘅嘛，因為佢哋嗰陣時唔夠收好多南亞、南亞人就去擁曬嗰間學校去讀書。咁、其實而家其實香港嘅教育政策亦都係好多嘅南亞人咧就 group 埋曬
幾間學校去讀？即係簡單嚟講，就係喺入邊集中營。而家係啦，你明唔明啊？你匿保咗，依家學校咧就係冇錯啦。咁香港係啊，啲家長就衰喎，香港啲港豬家長就衰到死喎。譬如我話哦，依家學校啊，潮商咁嚟計先啦。喂，唔好去讀啊，全部南亞人嚟噶，乜乜乜。咁好啦，我又想問啦，如果喺咁嘅情況之下，頭先我講過啦，冇 CSL 依一樣嘢啦。Cantonese second language 啦，係嘛？好啦，你學校亦都將佢哋集中分開曬 ，OK， 亦都唔將呢啲人融合埋一齊。咁我試問香港嘅政府裏邊，你有冇諗過方法點將呢扎南亞人同我哋呢班土生土長嘅人係打成一片呢？好啦，如果冇呢一樣嘢，佢點融入個社會裏邊咧？其實咧，佢哋嗰個社交嘅網絡啊，甚至乎性交網絡啊，都係完全圍繞住翻佢哋自己一班人咯。你明唔明啊？其實咧，你話係咪唔同本地嗰啲小朋友打成一片咧？佢哋都打到成一片嘅。不過最可悲嘅地方就嚟啦，因為咧香港嘅教育制度咧係一個非常之階級森嚴嘅制度嚟。即係簡單啲嚟講 ，upper class 就自己玩、，middle class 自己玩 ，lower class 就自己玩嘅。即係簡單啲嚟講咧，一個喺九龍塘小朋友九龍塘嗰啲學嗰、那個校網讀書嘅小朋友咧，係冇可能家長嘅收入去低到某個地步。而咧，如果你屋企咧，你阿爸阿媽揾緊14-15蚊一個月人工嘅話咧，咁你亦都冇可能會去到某啲校網嗰個讀書。即係呢個就好似係有啲小朋友都會係上網講，好似一出世就已經俾人定咗自己喺邊度 class， 咁然之後點樣去冇噶啦，成世人就係咁啊，去到某個頂就完嘅啦，唔會再行上。咁同埋香港個種族歧視嗰個觀念亦都好根深蒂固啦。因為咧，南亞人佢 group 入去所謂嘅學校，佢一定唔會 group 啲 upper class 嘅學校，佢一定係 group 喺啲 lower class 嘅學校嗰度。冇錯，即係簡單啲嚟講，出到嚟個 result 就係佢哋嗰個種族嘅定格就係話俾人哋知，低下階層，你係低下階層。係啊，係。咁同埋咧，亦都係好老實講啊，即係當你一個家庭嚇完全都唔識講廣東話，咁好啦，我唔好話買樓啦，除非你咪真係買樓冇嘢講啦，唔好話即係如果派咗做公屋村嗰啲入咗住冇嘢講，租私樓。如果你即係佢南亞人嘅家庭去揾你去租俾佢，我諗好大家問心講，就算問我，我都有 hesitation 嗱，我好種族歧視嘅，我樓我係唔租俾大陸人嘅 ，OK？ 咁但係個問題正常啊，我之前去試過睇嗰啲租樓嗰啲咧，佢都會話啊、哎，有啲我哋我冇問題嘅，你哋 OK 嘅本地人租得，我哋係唔租俾南亞人嘅啫。因為個 point 係點解咧？因為嗰陣時如果你租層樓俾大陸學生咧，佢係搞亂曬，同埋好難收租。係啊，咁呢啲係有啲咁嘅 briefing 你可以俾 agent， 亦都有好多人會知道，哎呀，南亞人啊，佢煮咖喱嘅喎，好大陣味㗎，係啊，會唔會佢哋做嘅階層夠唔夠錢俾租啊，或者 whatever 嘅嘢，咁有好多嘅嘢，大家因為基於大家都唔互相了解啊嘛，係啊，由我哋太了解大陸人嘅性格，我所以係唔租俾佢啊嘛，你明唔明啊？咁又咁啊問題出咗嚟，咁變咗好啦。他哋亦都冇辦法打入個社會，同埋冇辦法了解好多關於法例啊各方面嘅嘢，咁自然咧個好撚簡單一個問題啦，無知就係柒嘅啦嘛，佢融入唔到個社會，得唔到適當嘅知識，就冇辦法可以 climb up 咗上去。嗱，時間唔係好多，我想你講講頭先我哋考中文試個基準嗰樣嘢，即係瞭解一下點解佢哋就算係好俾心機學中文，考呢啲嘅中文試都會出咗問題。咁樣咧，喺求學同埋求職嗰方面，咁樣咧，其實咧嚴格啲嚟講咧，佢哋係唔係同local 學生一起考中文的公開試，因為他們是考另一份卷的，那份卷叫 GCE。 為什麼要考這份卷呢？因為這份卷它是專門出一些中文程度低一點的難度，然之後就俾嗰啲學生去考嘅。咁呢份卷咧，你話啊點解佢哋考完呢份卷有困難呢？首先第一樣嘢，大學究竟認唔認呢份卷呢？大學咧好多就話啊，我哋都承認呢份卷嘅。但實際上咧，收南亞人嘅比率究竟有幾高呢？大家走去大學一望咧，就會發現大陸人係多過南亞人。咁完全明白咁發生啲咩事啊。然之後第二樣嘢咧，其實呢份卷咧最大應受性係嚟自邊度咧？嚟自政府。即係簡單啲嚟講，就係政府要請南亞人，佢就會睇呢份卷，即係好似嗰啲你會見到有啲南亞人考警察咧，佢都要考呢份卷嘅，係啊。咁然之後咧，即係確保你有少少中文程度啊嘛，係。咁但係究竟政府以外坊間承唔承認呢份卷咧？佢嘅認受性基本上應該仲低過 DSE， 係因為 DSE 係大家都焗住一齊考，咁啲商户冇得話我淨係認舊制唔認新制咧，考個 IELTS 先嚟同我講嘢，冇得咁樣噶嘛。但係 GCE 佢可以唔認你，係啊。咁於是乎咧變咗做就係、是。係南亞人，佢考咗份卷，
然之後啲商户會點睇咧？佢、嗯、未來嘅老細會點睇咧？呢、這個就係佢喺社會上面遇到最大嘅問題嚟。好啦，咁我今日咧就即係喺講到佢哋點解係融入唔到個，唔係咁容易融入到個社會裏邊嘅問題啦。咁、嗯、啊，個政策非常之唔友善。係啊，咁如果係有機會，我哋可以請到啲南亞人，可以講下佢哋啲苦況咧。咁我諗我哋都會盡量我哋嘅能力去做呢一樣嘢啦。咁、嗯、啊，呢幾集嚟緊咧，我諗我哋都係講一啲佢哋喺香港裏邊碰上一啲嘅好大嘅 issue。下一集我哋要講下佢哋攞香港特區護照啊，呢、這個有一個好大嘅題目係點樣？係咁啊，下一集我哋再傾呢一個 issue。OK， 好，嗯，拜拜，拜拜。